家就嚟到桃園啦。點解頭先冇拍片咧？因為我拎住太多嘢啦，拿手唔成掣。即係同埋加上因為其實捷運都好多人啦，我就費事喺度影嚟影去咁樣啦。即係我而家就係由機場搭嗰個機捷嚟咗桃園呢個老溪站，之後而家就係揾緊路去酒店，因為我見咧佢行路好似大概800米咁樣，10分鐘。即係呢度哇，好神奇啊！我上一次嚟桃園係嚟打沙排啦，然後好似都完全唔係呢一區咯。我想講咧，一出嚟勁似日本，有少少似日本嘅感覺。之後好啦，我哋而家繼續行啦，出發去酒店。係喎，啱啱掛住講，唔記得同大家講咧點解今次我會嚟呢個桃園啦。因為其實咧就係我哋個隊友啦揾咗一個比賽，就係我哋室內球隊紅藍去嘅。咁其實就係個比賽就係聽日啦，如果贏就後日都有得打咁樣啦。咁即係因為佢哋都係可能今日收工先去，咁我就因為一攞假就攞成日咧，咁我就索性今日中午搭1點3嘅機，之後而家幾點？而家4點半，頭先應該3點左右落機啦，而家4點半就嚟到呢度啦。所以今次我哋台灣唔係玩，係嚟打比賽嘅又係。之後係 Let's go， 陣間再去睇下酒店係點。哇！呢間好古色古香嘅酒店，即係咁樣。我哋住5樓，佢話幫我升級咗做2大床，5名人。睇下先。大家 room tour 先，一入嚟嘅右邊咧就係廁所，浴缸同企缸喎，仲都幾大個廁所。即係雖然佢呢度係古色古香啲，但係呢度有個涼咯。之後有衣櫃、全身鏡。佢啱啱話幫我 upgrade 咗2張大床 ，Oh my god， 一眼睇晒。好，之後睇下出邊個景先。呼呼，係冇景嘅，但係都好可以喎，因為好似1400幾蚊3晚呢度係。OK， 可以。Hello，咁多位，想講咧，我本身諗住搭 Uber 啦，去嗰個 Sogo 啦，最後，因為本身 plan 咗食牛肉麵，但係即係因為一個係西，一個係即係 Sogo 係東咁樣啦，之後就算啦咁樣。之後咧諗住搭 Uber 啦，要等18分鐘，我行過去其實係1000米啦，因為好攰啊頭先，一出到又覺得還好，同埋都真係幾大風啊呢度。之後我就決定好啦，冇懶行下，即係而家去食晚餐，因為如果我而家食牛肉麵咧，我再行商場再食晚飯嗰時間太尷尬啦。Let's go。那部戏确实好看。你要跟他講，他為冇加芝士咧，佢都好濃咯。之後又冇加辣咯，因為即係我覺得唔加辣都已經啱啱好咯，淨係泡菜嗰啲好味，咁樣先係387台幣，即係100幾。啱啱食飽，其實我覺得冇我想像中咁好食。之後咧，即係就唔難食咯，只可以講。然後咁我嚟揾啲食東啦。因為上次香港深深介紹完食之後咧，念念不忘，因為佢係煙韌咁樣咧。但我上次食焙茶啦，今次就試下個朱古力咁樣。即係而家咧食飽先幾點鐘啊？7點4咋，所以而家就開始行街啦，可以。唉，有啲失望，不過就算啦，都 OK 嘅。哇！我想講，我本身要翻酒店啊嘛，之後咧突然間見到有夜市啊，係中壢嘅夜市啊，本身佢哋仲話一齊行咯，唔知佢哋咪行呢間不過。好開心啊！突然間自己過嚟夜市，我都已經見到有地瓜球啦，諗住行一個圈再決定睇下買咩食。耶！買到啦！因為咧，哇好狼狽啊！而家冇手。因為咧，話説啱啱嗰間咧係勁出名啦，即係話啲人係排晒隊，但係唔知點解啱啱我排咧，我今日 weekday 咧唔算好多人，排咗3分鐘，之後佢就有60、100同120，因為我一個人啊嘛，我就買咗60咯。即係而家咧要去買地瓜球，要去嗰間叫李媽媽。Let's go！
麵麵到而家，因為佢係有花生粉㗎。即係因為其實我唔係好餓咧，所以我就冇加蛋啊。今日5蚊雞啫，即係我係嗌咗佢個，我係嗌咗呢個葱頭咁樣。唔知味道咧，而家好黑。啱啱我行夜市，應該行咗半個鐘嘅收穫，買咗四拖。我買咗本身咧，我以為好短嘅，就點知咧係我唔識嘢咯。我係要行到勁入咧，都係好長好多嘢咁樣咧。之後我就睇嗰啲 YouTube 啦，話介紹食一間叫瑞記嘅排骨酥啦。之後咧話係排晒隊，但係我諗緊係咪同一間咯？因為我啱啱去係唔使咯。之後另外一間係話叫李媽媽嘅，但係咧唔知點解揾唔到。即係我就求其算啦，求其揾咗一間彩色嘅地瓜球，之後再買咗瓜包，仲有麻薯、麻子，係啦。之後就係少少嘢。其實我想食臭豆腐㗎，但係因為我自己一個搞唔掂，我驚我聽日咧應該開唔到聲咯。之後咧我而家就行緊翻酒店啦。本身仲話揾地方飲嘢唔揾喎，我翻酒店慢慢 me time 一下，食多啲嘢先有力打波㗎嘛，聽日係咪先？好攰啦我而家，我隻手 ，let's go。我諗住全家買嘢飲啦，點知係勁少選擇。即係我而家行翻過嚟羅爾富呢度，因為附近冇七仔，即係我決定要俾你試下呢個地瓜球啊！爭啲跌咗，俾你試下。好誇張，真係好好食哦！即係我太耐冇食地瓜球咧，佢係勁煙韌咯，因為出邊脆，但係入邊係煙韌嘅咯，咬落係空心嘅咯，唔知你明唔明我講咩？哇，好正啊！哇，好好食啊！即係我係加梅粉咯，因為本身我諗住佢有啲咩海鹽焦糖，我覺得好難食咯應該。好好味啊真係，好味。Hello， 大家早晨啊！而家係嚟到台灣嘅 Day 2之後咧，我而家係11點8個字，比預計時間遲咗少少。之後我而家要出發去寄咗呢兩件 T 恤先，因為咧我哋有台灣人啦，就好支持我哋啦，就話想訂2件嘅。咁因為琴日我就太趕啦，冇出到去寄。之後而家就諗住出發去全家度寄咗先啊，應該就得嘅，未試過。之後就會出發去食午餐，睇下食嗰個蛤蜊麵，然後就食到差唔多買杯咖啡，就出發去中原大學睇比賽先，因為就想睇下我哋嗰兩個對手係咩料咁樣啦。之後就 meet up 翻我啲隊友噶啦會，而家就大家陪我去寄嘢先，第一次喺台灣寄嘢，希望成功。Let's go！ 看到对方的地址。啱啱已經成功寄咗啦，即係幾方便，即係運費係俾85蚊就可以啦。即係而家就叫緊 Uber 去食嗰間蛤蜊麵，因為好快有喎今日，唔使等好耐，佢就嚟到添啦。之後就睇下嗰間好唔好食啦，希望唔使排隊啦。1206。正呢間我嚟到啦，但係要排晒隊啊，唔知要等幾耐咧，試下先。位置時錯。我想講，我嗌咗咁多嘢，先300蚊台幣，但係有5隻嗰啲白灼蝦咯，癲咗啊！咁大咯，又話手掌咁大，唔係啊！我決定要試下個湯先。勁鮮甜啊！黐線，佢個海鮮湯不得了，係有咁多蛤蜊。我啱啱咧就食完嗰個蛤蜊麵，我覺得係可以嘅，好清甜個湯，因為但係食到後邊會有啲淡，之後發現咧原來係我冇落啲胡椒咯，因為我拎咗少少醋，但我最後先加咧，我覺得個層次又唔同，好似掉嗰陣味出嚟咯，我已經食晒嗰陣，所以但係呢個係值得嚟嘅，因為啱啱我等以為好耐啦，其實都等咗10分鐘之內就入到去啦，即係仲我自己一個唔使搭台咯，即係而家咧我要去買杯咖啡先，之後就出發去體育館問我啲隊友啦。Hello， 各位，我最後咧都係放棄去一間 cafe， 因為其實約咗1點半，而家我過去都差唔多。我去咗間 7買打邊味，之後買咗啲糖，陣間可能長與長之間可以補給下。即係而家咧又嗌咗 Uber 啦，等緊佢過嚟，應該仲有5分鐘先到。我發現桃園好難嗌 Uber，即係咧佢
可能平時有台北嗌咧，可能1-2分鐘就到啦。佢哋嗰啲可能要成公里之外咁樣先過嚟咯，所以都要預翻啲時間嗌 Uber。如果喺桃園嘅朋友，而家就出發啦！到咗啦，中原大學。哇！大到笑死！頭先我落車嗰度咧係體育館啦，但係咧我發現我同我隊友係唔同邊咯，唔知點解。之後我就自己乜都冇啊，直接衝咗入嚟啦，因為見到好多打波嘅人出嚟啦。之後入咗嚟之後，啱啱我問咗一個妹妹，佢話叫我行翻出去喎。究竟係邊啊？體育館，笑死啊！即係佢哋話去咗七仔買嘢食咧，所以我未揾到佢哋。而家尋親之旅開始。女子場好熟喎呢度，我係有突然間上網，我應該有嚟過呢度咯，好耐之前。哇！我哋見面啦，終於見到你，我有錄片啦，我哋終於見到啦。係啊，我想問係 delay 咗嗎？唔知喎，我會錄片啊嘛，今次。係，我唔舒服啊你。佢有病啊！真係㗎，我有病，佢都有病。係，不過我聽到阿爸把聲都文文地。之後打咗上去。GoPro 咋？我係會拍片，睇下剪唔剪到條嘢出嚟。我哋嘅有榮幸係好榮幸可以上到安營嘅。我會 cut 入去㗎。笑死！好開心。我哋準備第2場比賽，而家幾點？而家應該目標冇人知，係目標7點幾可能。7點幾？我哋就8點打邊度啊！我哋目標，我哋陣間係快脆完成，打邊爐。係8點前希望到我哋。我哋去打邊爐，跟住之後就係咪要係啊？係 OK。好啦，一陣見。準備比賽啦！我哋而家準備第2場，第1場。啊係喎，係因為呢位仁兄啱啱先到，未打過，瞓咗5個鐘，瞓咗5個鐘，係嘛？啊點解？啊係喎，今朝都要好早起身喎，係。啊！大家好，我哋啱啱打完第2場比賽，我隔離嗰係 MVP， 好勁，佢一落機就可以除死人嘅。我都唔知點打，但係純粹大力咯。但唔係啊，係有清晰嘅線路嘅，我覺得。我哋有 back 咗嗰啲見到嘅，有清晰嘅線路嘅。唔諗啊！不過咧，但係呢度我呢啲私底下講，我想講一樣嘢，唔講。純粹係咧，其實都冇乜練波，所以咧諗住牽埋眼就打過去咯。但係咧，原來咁樣係重點㗎。其實個心好冇底嘅，好淆底嘅其實。唔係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係因為你頭2球一打到咧，你個心都起㗎。係啊，就會。你 sell 俾人攔2球。好飲，但係甜嘅，我飲咗一啖。好好食啊！好好食啊！真㗎，唔誇張。因為我好肚餓。OK。唔關事㗎，係個腦嘅問題。有得執執，我都唔。